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Julia，幾多歲？我今年21歲，結咗婚未啊？我未結婚，想唔想去香港？我想要去香港。好啊，你介紹你自己。好啦，先生太太你哋好，我叫 Julia，今年21歲，我未結婚，我係不苟同，我之前中過係內容面，我識過少少廣東話。我學過少少注重個手好字，正家正要正膽就吹步吧就煲湯。我學過點樣只要個女人家好字，帶公公婆婆開廁所，幫公公婆婆換衫，幫公公婆婆沖涼用。我學過點樣只要個細路仔好字，幫佢哋沖涼用，同佢哋玩，帶佢哋返學。我學過點樣只要個 BB 好字，餵 BB 飲奶，幫 BB 沖涼用，幫 BB 換尿片。我中意寵物，我學過點樣只要個兔仔、貓仔、兔咪狗。我好想去香港做嘢，因為我想賺咗啲錢，我一定會勤力留守，同埋聽話。希望先生太太請我中國，多謝晒，喺香港見，拜拜。